感覺咧都好似好晶瑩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Leo 啊，今日咧又會同大家開箱啦，仲有一個大測試。咁喺大測試之前咧，都提大家記住咧 subscribe 嘅 YouTube channel，subscribe 嗰陣時記住撳埋隔離個鐘仔喎，一有新片嘅話咧就會通知大家啦。同埋如果想支持我嘅頻道，亦都可以掃一掃隔離嘅 QR code， 咁咧其實就可以咧支持一下我嘅頻道。好，咁今日咧會試啲乜嘢咧？今日就會試呢一個。呢一個咧望落去咧都幾靚嘅日本產品，係嚟自邊度嘅咧？就係嚟自12蚊店噶啦。嗱，咁其實咧喺12蚊店咧，其實都成日咧發現一啲咧咁樣個包裝唔錯嘅一啲產品嘅。嗱，咁今日咧試呢兩支咧，好，咁今日試呢兩支係咩嚟呢？一支呢，呢一個呢就係一個呢濃密嘅一個蜂王漿嘅精華素，另外一支呢就係一個蜂王漿嘅一個嘅美容液。咁呢其實呢就睇下呢佢個效果，保濕效果係點樣啦。咁好多時呢其實呢見到呢啲產品呢，其實都有啲驚嘅，因為呢只係12蚊嘅啫。好，咁首先咧就會試咗一個蜂王漿嘅精華素先啦。咁咧其實咧佢就話咧係冇香料，同埋冇呢個礦物，同埋冇着色嘅，咁即係咩都冇。咁不過應該佢話有蜂王漿嘅。咁咧我用我有效嘅日文睇下先啊。咁咧其實咧佢主要咧嘅話咧，其實都係話叫你咧，如果真係搽咗呢個產品之後咧，皮膚有任何嘅白斑啊，有啲咩發紅啊、發炎嘅現象咧，就請停止使用啦。咁啊，冇乜特別嘢講嘅，同埋唔好搽喺眼啦。咁即係一般嘅護膚品咧都會咁樣寫噶啦。究竟12蚊嘅產品好冇用咧？而家咧就睇下佢個保濕嘅效果係如何啦。好啦，咁呢一個咧係一個咧美容液嚟嘅。咁其實咧佢最安心嘅地方咧，總要係日本製噶。係啦，日本製嘅話咧，我諗大家會更加安心一啲啦。咁佢個 RO2D4G4 咧，其實我都唔知係咩嚟嘅。好嗱，咁其實咧佢嗰個包裝咧就係咁樣嘅。感覺咧，佢有少少香味，好少嘅啫。好，咁而家咧我就會試下咧，我隻手咧而家咧係未有任何嘅，又用翻我個工具啦，當我介紹啦，係啦，咁咧未有任何護膚品喺我手背上邊嗰陣時咧，嗰個保濕度咧係如何啦？好。嗰個保濕度咧只係得37嘅啫，咁而油分咧係有33嘅。咁我就試下咧搽咗呢個咧12蚊店嘅一個蜂王漿嘅精華素，咁佢嗰個保濕效果咧可以提升幾多啦？感覺咧都好似好晶瑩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就試啲喺嗰個手背上邊啦。佢個質地都好水劑嘅。其實都冇香味嘅，係冇乜香味嘅，好似感覺好薄嘅，又唔會有啲咩油分，好滑啊，同埋咧蜂王漿喎，同埋咧呢一個咧係應該冇咁容易敏感啦，因為咩都冇，淨係得蜂王漿，好清爽嘅，好快吸收晒㗎啦。咁而家咧我就試下咧。究竟咧搽咗呢個蜂王漿嘅精華之後，我嗰個咧皮膚嗰個保濕效果係如何啦？哇，係去到咧47，咁而油分係21，咁個彈力咧就去到4分，咁個保濕效果都好好喎。
咁所以咧，其實咧佢呢一個咧個保濕效果就係咁多啦，哇，都好唔錯嘅一個保濕效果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會試下呢個咧，好啦，蜂王漿系列嘅呢一個美容液。咁呢個咧佢後邊咧有英文嘅，咁佢就話咧喺搽完精華素之後先至搽呢一個嘅。咁我又試下咧佢嗰個保濕效果係點樣，我就會試另一隻手，乜嘢都冇搽。咁咧都一樣啦，係冇香料嘅。咁佢有55ml嘅喎。咁佢叫做 RJ Lotion 啊，即係蜂王漿嘅 lotion。好啦，咁我見到個成分裏邊咧，佢係話有呢個蜂王漿嘅萃取物嘅。好，咁我而家咧就試下呢一個，究竟咧佢嗰個效果係點樣啊？個包裝都幾精美。好，咁首先咧，我又試下咧。我隻手咧，任何嘢都冇搽嗰陣時咧，嗰個保濕嘅效果就係咧24同埋40，哇，水分得24咋啊！咁嗰個油分咧係40嘅，彈力係冇，好慘，係冇彈力啊！咁咧，我而家咧，然之後咧，我就會咧睇下咧，搽完呢一個嘅美容液之後咧，嗰個保濕效果係點樣啦？咁我就接喺呢一隻手啦，頭先試嗰邊，而家咧就試呢一邊啦。咁佢嘅質地咧就係咁樣嘅，咦，係新㗎。咁咧佢係好似一啲啫喱咁嘅，見唔見啊？係啦，佢係好似一啲啫喱咁樣嘅，慢慢流落嚟。好，咁我而家咧就推開佢先。我覺得有少少酒精味嘅，唔知點解咧？佢係有酒精嘅，咁佢又有少少酒精味。咁然之後咧，其他味都冇，但係個酒精味係好少嘅啫，冇咗啦已經。咁咧，你話蜂王漿啊嗰啲任何嘅味道都冇嘅。咁如果你當佢係一個lotion 啊，一個美容液啊，即係一個 lotion 咁樣搽咧，其實佢都屬於爽嘅。係啦，冇任何嘅味道，咁咧都已經吸收晒㗎啦，易吸收，咁好適合夏天使用嘅。咁而家咧又試下咧，佢嗰個保濕度咧可以增加幾多啦？好，睇下先。哇，係去到50，同埋呢個油分去翻17嘅，彈力咧都去翻4分。哇，50即係哇增加咗好多喎。頭先啱啱係20幾加50，即係佢個保濕度咧係增加咗，嘟嘟，哇，就係咁多啦，見唔見到啊？嗱，咁所以咧，其實咧呢一個咧嗰個保濕度咧增加都唔錯。咁其實咧，我想講咧。兩隻咧，呢兩隻嘅產品咧，呢兩隻產品咧嗰個保濕度咧增加得幾好喎。咁其實如果你單純用揾一個保濕嘅精華或者面霜，而係冇乜 budget 嘅話咧，其實應該係可以嘅。咁同埋咧，最好咧呢一個咧仲係日本製嘅，你下。係咪更加安心呢？呢一個呢，其實呢就係越南製嘅呢個美容液，蜂王漿美容液就係越南製嘅，應該呢都唔會特別太差嘅。咁尤其是喺夏天啦，大家呢係去沙灘啊，你又想帶少少嘢搽面呢，或者你去做 gym 嗰陣時咧跑步，你又想搽少少嘢去搽面嘅話咧，咁啊帶依個就得啦，因為佢係膠樽啦，又夠平啦，搽完之後翻屋企再沖涼噶嘛，咁所以咧其實呢一個咧又唔會嘥咗你啲護膚品，好適合咧你去旅行啦，去呢個沙灘啦，去做運動啦，之後搽咧都完全唔會嘥啦，亦都可以有一個即時保濕嘅效果。
咁所以咧平嘅嘢都未必太差喎。咁中意呢一段片嘅朋友記住 like 呢段片啦，同埋 subscribe 嘅 YouTube channel。subscribe 嗰陣時記住撳埋隔離個鐘仔喎，一有新片嘅話咧就會通知大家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